影唔到你嘅高度啊！其實你而家有高，你企試下企喺度啊，睇下有幾高先。哇！睇下高咗幾多？係啊，高咗好多啊！真係。你有咩想同阿曾蔭權講啊？你知唔知邊個曾蔭權啊？知道。我就想話政策肯定要好啲啦，同埋財政預算案就俾老人家嘅福利一定要多啲呀。我聽唔到啊！你講咩啊？我話俾老人家嘅生果金梗係要多啲嘅啦。哦。嗯。因為次次都咁少，就話唔夠用。嗯。咁你知唔知另外一個曾蔭權係邊個啊？哎呀！我諗住影住你啫嘛。哦。呢個唔接豬啊！呢個，啱俾你睇。你頭先話接豬，而家唔接豬啊？可能歪索啲冇咁似啊。我哋而家使唔使做個導遊？我介紹我哋而家去緊邊啦。我哋而家喺經度。經過，啱啱經過。我呢個係頭暈坐巴士之旅啊！我哋兩個都係勁驚㗎。而家紅咗啦。飲杯啊！係間咗你。點解你個啤仔要咁樣搖下嘅？拍啲嘢出嚟咯，好似。嗰度有啲嘢好傻傻地。要講下我哋點解要飲益多先？因為我哋喺度野餐緊。野餐。放鬆下心情，啱啱從嗰個魔鬼地獄魔鬼地獄呢度影唔到。入境處啱啱出嚟。所以就要輕鬆下，我哋要借酒消愁，借益力多消愁。頭先嗰條友仔啊，上次你係咪見佢㗎？哦。佢條友仔頭先好似好好禮貌咁樣喎，佢對住你老豆有冇咁好禮貌？有啊。不過好似差啲啫。唔會想到你咁。唔係喎，好似喂，快走啊！再嚟㗎啦，再嚟！呢度就係我對鞋晾乾嘅地方，因為頭先有個突然海嘯，所以咧。你唔好突然間影靚仔先得㗎，突然間影喺呢度，佢特登衝過嚟㗎嘛，搶鏡真係啊！所以就擺喺呢度晾乾住先咋。晾乾。呢個就係我繼續整你我條底褲。得唔得啊？遮到啦。哇！頭先啲少女尖叫真係，令人神魂顛倒啊！想問你係男仔定係女仔啊？你話呢？你係男仔。嚇？你係男仔。Yes。點解呢？見唔見到啊？老鼠仔生動啊！嗰次我識一個尼泊爾嘅男仔，佢又係見到我好疑惑，到底係你係男仔定係女仔咧？你覺得係男仔定女仔有好重要嗎？
唔知喎。但係點解你無端端會有呢個疑惑咧？因為我哋班有個男仔，佢乜嘢都分唔清楚嘅。唔係咁樣講，應該佢只不過玩下啫嘛。然後咧，老師葉主任問佢，佢話：你係男仔女仔？你係男仔定係女仔？佢話：我係女仔，唔係，哎呀，係男仔嘅。可能佢想自己係女仔咧。好好笑。咁你想係自己男定女啊？邊一隻好就做邊一隻啦。哇！咁㗎，邊一隻好就做邊一隻。咁你覺得邊一隻好啲啊？女仔。點解啊？可以尖叫係嘛？同埋爸爸話做女仔有好多好處㗎。係咩？玩功，如果高嘅話。好，你轉我又轉，咁到底佢出嚟？啲力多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咩嚟？呢個係沙嚟嘅。係啊，成日採訪似個咩咧？點解見唔到佢個頭嘅？我咪似嗰啲翼服啊，男仔翼做女仔，我一扮着一條裙。你呢個度嘅係咩嚟㗎？係咪裙嚟㗎？呢件衫嚟㗎，其實係。呢件其實係一件衫。哎呀，你好過自己去買條裙、買件衫，然後買條褲，咪咁樣襯住就得啦，使唔使咁啊？成日搞得咁麻煩。唔係啊，呢件衫着落又唔啱，咁咪變咗一條裙咯。咁我俾一條裙你啦。唔好啊！不過冇黑色㗎。係啊，我要全部黑色㗎。你要全部黑色。有喎，我有灰色嘅喎。灰色都唔啱。我個人已經好灰㗎啦，我要去到黑啊，去到盡。哇！咁多益力多啲嘢啦，應該係嘛？好似好多益力多嗰啲喎，我係拍嘢睇啲。咦？你睇呢就係我啲益力多倒出嚟嘅過程。啲嘢幾核突。哇！哇！呢啲就係益力多。咩啊？啲泡泡真係益力多嚟嘅喎。梗唔係啦！即係頭先嗰支益力多就做咗咁多泡泡出嚟啊！係啊，我話係豬肉湯。還㗎嘛？你唔知益力多？我唔係，我覺得佢係煲豬肉湯咯喺度，豬骨湯啊頭先，肯定係有一啲我哋飲嘅係好多菌㗎，嗰個係好嘅。車嚟啦，啱唔啱啊？上唔上啊你？上啊上！上啦！啱唔啱啊？夠啱唔啱啊呢個？啱啊！搞住。五個，你準備坐啊？有啦噃，我呢個雲浪女啊，我哋係嘛？